我哋苦學之後咧，跛羅漢，跟住我哋有七星連環。七星連環咧就係水浪拋、恰隨、扣撞、箭隨。你點樣能夠形成一個拋隨嘅勢？就係記住一樣嘢，我哋出手咧就要知道你能唔能夠做到下一手。咁我拋隨咯喎，咁其實我拋隨你打我係會快過我拋隨。掛拋唔拋到出嚟啊？我拋唔到，你仲要多隻手攔住我咧？其實唔需要識咩功夫喎呢度。千字落，好啦，咁所以如果佢拋隨咧，有冇機會啊？冇機會嘅，遷晒落去㗎。因為你隻手如果掛落嚟咧，你係一個主動攻擊，你掛隨啊嘛。我隻手擋咗你之後嗱，咁我係唔會俾你做第二下嘅。如果我哋打紅拳嘅，畫眉上架，呢隻手就吸落嚟㗎啦。千字落，咁所以呢個水浪拋唔係咁用。我練緊紅拳咧，咁啊見到一招叫水浪拋嘅咧，我練嘅時候咧，發覺個應用咧，所以想請教師傅。好啦，水浪拋我哋譬如一般我哋就掛隨啦，跟住就拋隨啦。咁啊掛隨個動作咧，你如果你係以掛隨入手咧，咁你要睇一樣嘢啦。譬如你掛隨，咁你就會打完掛隨之後，我擋你個掛隨，你做唔做到個拋隨啦？紅家咪有個畫眉上架嘅，我掛隨打你，好啦，我一起手掛隨，咁我將個手撥開，就係咪呢度已經上啊？嚇，你一個畫眉上架，係啦，一個畫眉上架已經係攞我眼啦，係咪？一抹出去，咁我可唔可以一個拋隨打你啊？啊，我拋隨我打唔到你㗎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如果其實我掛隨之後咧，我就要睇個形勢，個形勢係點咧？即係話我掛嘅啲招做得㗎啦。咁我而家我呢度你畫眉上架，咁我就穿翻條橋出嚟，咁我唔會貿貿然去出後邊隻手。咁所以你記住咧，第一個掛隨同後邊個拋隨個關係咧，就係如果我咁做嘅時候，即係話你一個掛隨落，你咁樣落，又走掟落嚟，好啦，掟落嚟，跟住咧你就可以點啊？即刻穿翻隻手出嚟。咁所以就係如果你個掛隨，你係諗住我求其我掟一隨出去啦，一個掛隨咁掟出嚟嘅時候咧，冇問題嘅，投石問路呢個叫做第一個投石問路。好啦，咁當你投石問路嘅時候，我迎手一攞，咁你隻手穿翻出嚟，就變咗你先做咗移開用嗰隻手先。咁我呢隻手係咪唔可以做到一個畫眉上架效果啊？啊，再嚟多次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你而家呢個手咪可以拋隨。係咪行過少少拋咩咧？就拋斷我呢隻手，得唔得？嗱，我做一次你睇，小心啊！即係我而家我掛隨呢度，咁我隻手上嘅時候，嗱，咁我一迎，咁你左手你而家右手喺度啊？你左手有冇去打我？係咪？咁我一過係咪行斜線？入係咪避埋你呢隻手啊？同時我將你隻手呢度一浪上下一集就成為一個斷手，打一個拋隨。第一個要留意清楚先，得唔得 ？OK， 得唔得？阿師傅啊，咁頭兩下咧都接不到啦。咁如果佢打嘅時候，其實仲有兩下嘅喎，可唔可以再接落去嘅咧？可以嘅。係。啊，咁所以你就係開頭就好緊要啦。你點樣能夠形成一個拋隨嘅勢？就係記住一樣嘢，我哋出手咧就要知道你能唔能夠做到下一手，個把握嘅機會同埋對方嘅反應，你其實控制住對方嘅反應。呢個嗱，我哋學佢一定要清楚嘅。啊，就唔好貿貿然咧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啦。好多時候有個錯覺，啊就諗住我掛隨咯。嗱，譬如我掛隨，咁我拋隨咯喎。咁其實我拋隨同你呢隻手咧，就其實你打我係會快過我拋隨，係咪啊？我再做多次喎，掛拋唔拋到出嚟啊？我拋唔到，你仲要多隻手攔住我咧？啊！如果你真係其實唔需要識咩功夫喎呢度，係咪嗱？總言之就係我隻手掟落嚟，我拋係咪啊？我拋唔拋到掛唔掛到啊？拋唔到掛唔到，咁其實呢招咪冇用咯。其實唔係冇用呢招，而係只不過係用錯方法。
咁所以我哋咧就係掛同拋你搞清楚，即係我掛落嚟，好啦，咁我而家我攞咗個主動權先，咁而家我咁樣我唔需要一定拋嘅，係咪？我穿開咗條橋，而家到我可以打你啦，係咪？就算你跟住搏我打完你啲錘，你想再打我咪千字落啊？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唔會貿貿然啦，就係話我第一樣嘢，第一樣嘢我掛穿嗱，梗係可以打我嘅，唔緊要嘅，你照做得㗎啦。我掛，咁我使唔使拋錘啊？唔使喎。但係如果我打完呢下，你一手再上嘅時候再打，嗱呢下我拋錘啊。咁嗰個拋錘你好難擋啊。咁然後你再推我呢隻手，我咪碌起咗啊？係咪？咁可以拋呢邊係咪再起箭錘？係咪連環拋錘加箭錘？或者我真係再一拋一起吸錘落，係咪？跟住再起箭錘。咁呢個就係洪家拋錘、箭錘、吸錘嘅打法咯。即係你要接手嘅時候，我哋一接，譬如我呢邊拋錘就安全啦。咁我咪掛拋咯。我第一手我掛你，我行你右手邊，然後拋，咁你咪出唔到隻左手咯。咁所以你要睇住個步嘅身位，大家嘅勢喺邊度啦，就睇個步形局勢啦。咁呢啲咧就要再進一步講。即大致上就咁啦，掛錘拋錘咁樣啦，所以就咁嘅意思啫。師傅啊，咁啊示範完之後咧就清楚好多啦。係。之前咧我以為咁大動作咧就好多破綻嘅，同埋應該唔知點樣用啊。咁而家你知道咗啦，而家有啲事前嘅鋪排同埋咧睇準嗰啲位置咧，先可以咧運用到呢啲咁嘅水龍拋咁呢啲動作。係啊，呢啲動作咁睇起上嚟就好似好簡單啦。咁但係其實好似破綻好多啦。就當然啦，你個對手你唔好成日諗住你個對手係聽你咁講嚟打嘅。其實功夫唔係教你，我教你咁做，你咁做嘅。其實你可以點做都得嘅。功夫係教你點樣去睇清楚個局勢，乜嘢機會你可以用嗰個動作。但係套拳入邊咧，你要識解，你要先知道咧套拳講咩嘅。咁我哋點樣知道自己有冇解錯咧？咁你要睇前文後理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求其抽個動作出嚟去用咧，咁你要都知道有啲咩鋪排啦。咁呢個最重要啦，就唔係貿貿然咁樣喐手就已經咁就做到咯。咁啊，如果當然啦，對方好驚咁啊，你一掛到埋去，佢已經好緊張啦。咁樣當然就冇問題啦嚇。咁但係就自己都好危險嘅嚇。即係如果動作咧唔識解嘅話咧，就變嗰啲擺拍嘅動作咧，就變到好似冇用啊！即係呢個真係要留意嘅啫。係啊，即係咁樣夾定咯。係冇錯。其實就唔係要你夾定嘅。